天寒地凍最啱打返個羊肉邊爐啦。今集食盡水圍帶朋友食嘅呢間餐廳咧，仲可以食埋串燒添啊！成搣長嘅羊肉串，你見過未？咁歡迎嚟到最愛出行 My Favourite Trip 嘅頻道，我係小明。近排終於有啲涼意啦，最啱梗係打個邊爐暖下身、暖下胃咁啦。今日咧帶咗朋友過嚟我屋企對面嘅呢間叫做無記海南東山羊啊，我探翻個羊肉火鍋先。我以前記得間鋪頭叫靚靚蒸蝦嘅，而家又同無記東山羊咧就 cross over 咗。不過蒸蝦咧都可以照食到，不過主打嘅咧當然係佢哋新鮮嘅羊肉啦。我聽聞佢哋所有嘅羊咧都係下晝2點先劏嘅，之後3、4點咧先運到嚟鋪頭呢邊做切割加工，再加上所有羊咧都唔會隔夜，咁就保證咧上到台嘅羊肉咧都係最新鮮噶啦。好在我朋友子峰咧就早少少過嚟攞位，先攞到個靚卡位啊。過到嚟一定係食羊噶啦。睇下大眾點評有冇咩套餐優惠先。我哋決定揀佢哋嘅招牌2人餐啦。個餐係一個羊肉火鍋嚟嘅，就包咗湯底同埋一啲邊爐料，亦都包埋飲品酸梅湯噶啦。當然如果唔夠嘅話咧，可以再額外加點啦。呢間餐廳除咗可以清湯打邊爐之外啦，亦都有羊腩煲、牛腩煲嗰啲。想點食可以任君選擇。估唔到佢哋仲有各類嘅串燒食添。一場嚟到都要嗌翻幾份試下嘅。到咗飯點時間啦，餐廳都幾乎坐滿晒噶啦，都有好多香港人過嚟捧場啊，認真識食。呢度如果打邊爐嘅話，又採用咗泥爐炭火去加熱嘅，加熱方面都幾快嘅。另外仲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幾好啊。啱啱出邊入嚟嗰陣咧，feel 到有啲凍啊，但係呢度咧有個炭爐喺度咧，就暖粒粒啊。圍爐取暖就係咁解咯。2人餐方面嘅食物咧就叭叭聲上齊噶咯。有腐竹啦、蘿蔔啦。有啲肉丸啦，同埋個即食麵。當然唔少得呢一煲清湯羊肉火鍋啦。足足有1斤嘅羊肉。望落份量都唔少噶。話就話係清湯，實際都係佢哋餐廳現熬嘅秘製湯底。2人餐仲包咗呢一揸嘅酸梅湯啦。肉類方面，我哋仲加點咗一個鮮切牛肉啊。睇到啲色水都知新鮮啦。趁個爐味滾咧，望下個醬料台先。佢哋呢度有個秘製嘅羊肉醬。今次我就冇試到。我都中意翻港式食法啊！平時我食羊腩煲咧，食羊肉咧，我都中意點腐乳嘅。我就覺得零舍夾嘅。子峰，你呢個食唔食得酥啊？你食得噶，最好越酥越好添啦。你食得酥啊？早知我今朝咧呢個剃鬚嘅時候留翻啲酥俾你食啦。好啊。哇，個煲好快滾啊！就係要呢一股羊肉嘅香味啊！服務員咧已經提早將我哋啲白蘿蔔咧倒咗落去。哇，都幾多噶喎，其實。驟眼望呢羊肉咧就唔會話太肥，切嘅大細咧都好均勻。不過第一時間我哋唔係食肉啊，我哋係整翻碗羊肉湯暖暖胃先。怪唔知得咧，服務員姐姐咧頭先幫我哋咧將蘿蔔咧倒咗落去先啊，係可以令到成個湯咧更加清甜啊。亦都有羊嘅鮮香味。非常之好飲啊！中意飲羊肉湯嘅朋友一定要試。之後先係正式食啲肉啦，點下啲腐乳醬先。好嫩滑啊！我最中意呢有啲羊肉咧，唔算話太肥啊。有啲部分咧都會連住啲皮嘅。啲皮咧其實食落咧都幾香嘅。質感咧都係幾煙韌、幾彈牙嘅。新鮮嘅羊肉食落就係唔同啲。羊肉食到差唔多，我哋就將其他邊爐料擺晒落去啦。唔止羊嘅，其他嗰啲譬如話啲肉丸啊、牛肉啊都有相當嘅水準。啲食材咧同樣食得出係新鮮嘅。其實真係都幾多嘢食噶。以為唔夠食，我哋仲嗌咗啲串燒添啊。有啲羊肉串啊、吊龍啊、牛肋條啦。仲有多士啊、生蠔啊等等啦，樣樣都試下咁啦。我哋呢度標榜咧用鮮貨做燒烤嘅，食落嘅質素又真係一啲都唔差。以為佢哋淨係做打邊爐、羊腩煲等等啦。原來串燒方面咧，佢哋都耍家嘅。有唔同需求嘅客人咧都可以滿足到啦。呢一款羊肉我最中意噶啦，隔肥隔瘦咁樣。肉質同樣都係好嫩滑嘅。淨係睇呢個燒吊籠嘅油脂色澤，食落就知道一定香啊！仲有片頭介紹嘅呢一串成搣長嘅羊肉串啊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子峰單手拎起都有啲手震啊！
咁啊，足足有1米長嘅羊肉，都有翻咁上下重量噶嘛。咁啊，子峰本來諗住用吞劍嘅形式咧去食呢串羊肉串嘅，咁啊當然係俾我制止咗啦。一來係牙煙啦，二來係我仲使食嘅，咁所以都係交俾專人啦幫我哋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啊，服務員咧就會將啲羊肉咧逐串逐串咁樣剝落嚟。咁我想講，所有串燒咧都一樣嘅，一定要趁熱食。咁啊，呢一串咧啱啱燒出嚟咧，真係零舍好食噶。我終於知道咧點解咧要配酸梅湯啦，因為咧食太多羊咧，其實都係會有啲膩膩地啊。咁啲酸梅湯咧酸酸味味咁樣咧，可以解下啲油膩啊。咁當然最終我哋都係食唔晒啲嘢啦，咁啊都預咗打包走噶啦。咁要留意翻啲串燒咧，其實一份咧有5串嘅，咁啊嗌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啲份量啦。咁啊餐廳嘅職員咧都算多嘅，咁啊服務都幾到位。咁今次食嘅呢間無記海南東山羊咧係絕對值得推介嘅。咁啊基本上飯點時間都係好旺場噶，咁都要啲食材新鮮先留得住客人嘅。咁我建議想過嚟食羊嘅朋友咧，最好早少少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要可能要排一排隊等派籌啦。咁啊，熟悉水圍嘅朋友咧，應該大概知道間餐廳喺邊。咁但係都要照顧下唔熟嘅朋友。咁就喺地鐵福民站 C 出口。咁就喺 C 出口嘅對面嘅啫。咁啊，見到對面着晒燈，燈火通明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就見到呢間無記海南東山羊啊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集嘅介紹。下次食盡水圍再同大家見面。拜拜。